牧师你好啊，我系澳洲嘅 Esther，就想有少少同你分享下我头先听你以上嗰、那个，即系你 send 俾我哋嘅其中一个嘅录音咧。咁头先我就喺度播放，咁就喺度经历紧神嘅同在，都想同你分享下，即系成个过程咧，即系我系喊晒嘅，喊晒，同埋我記得有一段你唱到，好似斷咗奶嘅嬰兒喺母親嘅懷中，當時我嘅手係按喺我嘅心嗰度，唔知點解就突然間就喊得好緊要，嗰種喊係好似細路仔嘅嗰種喊，係同埋當時我嘅手按喺嘅心嗰度，我嘅心係。有一種嗰種係恐懼同埋係驚嘅感覺要出嚟嘅，係感覺係湧上嘅心頭，係要就喺嗰度，同埋係喊得好緊要，好似個細路女咁樣喊，咁樣同埋就係啦，仲有就係當中有釋放啦，當我話釋放係邪靈嘅釋放，即係嘔，但系佢冇嘢嘔出嚟，佢就系要作呕，作呕，同埋嗰个口系擘得好大，想呕咯。咁呢个都唔系，呢个系我经常都经历嘅嘢嚟嘅，就系头先我听你嘅呢个录音嗰阵时，我又经历啦，即系咁。仲有就系有少少 holy laughter，当我跟住唱嗰阵时，我好投入嗰阵时咧，我系有多少 holy laughter 嘅。其实对我嚟讲要。完全嘅投入，到神嘅同在敬拜咧，系好唔容易。点解咧？因为我系一个患咗40年嘅强迫症嘅患者。之前我有同你提过，可能唔知你记唔记得。所以头先我当我听呢个录音嗰阵时咧，我系要猛要好努力、好尽力去嚟到focus 喺嘅敬拜同埋嘅同神嘅同在当中系好 struggle 好挣扎，因为嗰个搅扰啦系好大嘅，嗰个强迫症嘅搅扰嗰种敌人嘅声音一直咁涌住你系好辛苦，我一直要拒绝，一直要推开佢，一直又要拉翻自己进入到神嘅同在，系好似一个不停嘅征战，系不停嘅征战。但我就系想讲嘅就系、是、就系呢个录音咧，我可以真系，我觉得系真系，其他嘅弟兄姊妹都可以试下用呢一个方法去嚟到进入神嘅同在，因为我一个即系咁样嘅人咧，即系有个咁样嘅病嘅人都能够进入嘅话，我相信其他嘅弟兄姊妹，即系普通嘅平常人，更加容易进入啦，牧师。准许我从你有更加深嘅分享。我唔知点解我好想从你讲。其实我唔系只系想病好得翻，或者系我一生嘅梦想系真系能够被神所用，成为一个有能力、有权柄、神真系被神所用嘅人。我希望真系能够自己嘅人生系被神所用，到去到边度都能够荣耀神。即系简单啲讲，我嘅生命系可以有一个翻转嘅机会，能够被圣灵充满我。呢个系我一生嘅渴求，我一路以嚟嘅梦想。